OK 嘅，真係。我喺度換緊衫都聽到把好雄厚嘅聲線。點啊？啱啱一個只不過係業餘，但係已經唱得咁好嘅朋友，甚至乎唱得好過我哋已經唱完啦，真係犀利啊！林文濤。今日我哋舉行我哋嘅演唱會啦，可以話係喜事重重啊！係啦，即係唔講我哋三個啦，加埋阿姐啦，即係我哋嘅節目咁受歡迎啦。係啊，有另外啲喜事啊，突然間又呢幾個禮拜又突然間你咁嘅月下貨、跳樓貨都講得出去市場，即係算係咁話得嘅，真係。我有人要確實係一件喜事嚟嘅，之但係啦，我要同兩位講聲對唔住，因為我為咗我感情嘅成長，所以我隱瞞咗兩位師兄年紀咁耐，好兄弟都冇辦法啦。不過我又覺得自己隱瞞得係非常之成功，年紀裏邊一啲蛛絲馬跡都冇。你覺得係唔到我哋咩？一早估到啦！你有幾估到啊？唔好馬後炮喎！一早就知道啊！佢全家福六壽嗰陣時啊，男家班有邊幾位啦？男家班有邊幾位？咩叫男家班啊？嗱，同我哋合跳呢個 Wonder Girl 嘅就有陳爽同埋李亞男啊。當日咧，你已經點名啦，講咗3個女仔嘅名，一個就係李亞男，一個就係陳爽，一個就係阮小儀。係啦，同你拍嗰個劇集啊，阮小儀。咪咯。係啊，咁都係有3個嫌疑犯，因為你點估都係李亞男咧，點估都唔係阮小儀同埋唔係陳爽，就講陳爽啫。陳爽啲廣東話同金剛一樣，睇字幕先知佢講咩嘅。係咯。我同佢傾咗成朝都唔知佢噏乜。佢同你講句説話你合作啦，何況係你先得㗎。啊，咁所以你知道唔係陳爽啦，冇可能。我確實咧，我真係唔知點解你唔揀係阮小儀嘅。我覺得係幾襯你嘅，真係成件事。size 一模一樣咁滯嘅喎。歐㗎，有苦衷啊！咁多位，其實世界上面有一位著名嘅人類學家叫做達爾文，佢發表咗廣為人知嘅進化論。世上面亦都有另一位知名嘅人類學家發明咗一個退化論。邊個啊？邊位啊？我阿嫲。你阿嫲嘅退化論個偉論係咩咧？佢叫我千祈唔好揀一個比自己嘅矮嘅。如果唔係，黃祖藍本身係5尺4寸高嘅身形。若然娶咗阮小儀嘅話，阮小儀係5尺2寸高嘅身形。再咁落去嘅話，生出嚟嗰個仔，就算30-40歲，都會係譚真一童星咁嘅身形。譚真一再生落去，將會生咗一隻動物嘅企鵝。再生落去，將會係娃娃魚。娃娃魚再退化嘅時候，就會變成一隻蝦毛。為免人類滅絕，為咗地球嘅將來，我係萬萬不能同阮小儀喺埋一齊㗎。辛苦你啦！喂，辛苦係啊，辛苦。最後賴乜蝦毛都食咗天鵝肉啊！係咯，咁 OK 好食嘅。所以咧，對3條法並唔係阮小儀，唔係陳爽，自然咧謎底已經解開，嗰個就係你啊！阿嗱，你唔好講我噃。成日呢個節目裏邊咧，又話亞里斯節有好多女仔啊，又話我攞我單緋聞嚟講啊。大家從來有冇聽過阮兆祥嘅緋聞先？有冇聽過？做咗咁多年喎，點會冇啊？係人都知㗎啦，你身肉㗎嘛我。你唔好扮嘢，唔好睇佢今日一個咁多幅咁樣嘅幅相。我話俾你聽，阮兆祥20幾年前嘅時候，佢係有一個瘦削嘅身材、書生嘅面孔、音樂家嘅才華。不過揸住種色士風，但係唔會吹嘅，識吹。仲有佢仲成日企喺一粒柱側邊扮處男嚟氹啲女仔。最重要嘅就係除埋套衫，揾個 sexy 嘅身形嚟到吸引而成。你有冇？我冇。你唔好話冇，有片為證，去片。喂，即刻有得睇啊！嗱，明明係唔識出聲先幫啊，喺度扮吹，跟住哇，錯樣喺度，書生嘅面孔。你做咩事啊？點會擺嗰度嘅聲聲風？我細佬嚟㗎，扮處男。最重要嘅係各位觀眾，有冇見過？嗱，擺咗個肚臍先，反肚魚。游去個女主角度，收埋一條反肚嘅魚，繼續游埋去個女主角嗰度。人哋唔睬你，跟住就好想離開，點不知你又要捉翻住人？點解你要咁做？唔係好精彩啊！
呢啲 MTV 型情節嚟嘅啫。我問一問，如果阮兆祥用呢3條橋追你哋，邊個受？你睇下鴉雀無聲啊！你真係實在太難過啦，令我明白啦，我唔怪得知你後尾要做埋啲咁大逆不道嘅嘢啦。咩啊？頭先嗰個樣你唔受嘅話，我話俾你知，原來阮兆祥喺某個時候為咗生計，佢曾經迫於無奈，唔理道德做咩啊？你拍過3級片，係喎。你講有啊？你係咪？你有冇？你講係，我有。我點解要拍3級片？我曾經喺80年代為咗生計，我拍過1001套嘅3級片。喂，大家靜晒喎真係。係啊，大家好期待啊！大家好期待呢套3級片。好想知道你拍過啲咩3級片喎？阮兆祥都能夠拍3級片，我都可以拍翻啲喎。仲要啊！喺嗰套電影裏邊，我獻出個熒幕嘅初吻添。咁嗰套戲叫咩名咧？嗰套戲叫做《給我一個吻》。給我一個吻係一個好浪漫嘅戲名啊！冇錯啦，係吸住個吸，吸住係吸血僵屍嚟嘅，摧毀晒啦成件事。係啦，當年李英妥拍過一套3級嘅僵屍色情片啊，係咪？係拍過，但係我冇份咩嘅。你冇份乜嘢啊？3級片你唔使除衫嘅咩？我冇除過衫。你冇除過衫，咁你喺度做啲乜嘢啊？我入邊淨係負責做一個嘅角色，同埋負責錫一個女仔。錫邊個啊？熒幕初吻咁話啦噃，但銀幕嘅初吻你送咗俾邊個？嗰個女仔個名有個紅字嘅。嚇？南紅你都蝦啊？喂，唔係嘛？大逆不道，大逆不道啊！你真係呢個年紀嘅男紅算唔錯嘅真係。咁即係唔係南紅啦？唔係南紅，我諗到啦。邊個？襯翻你韓紅。咩韓紅啊？幾襯啊！呢個哇，簡直幾似樣啊！大家第3個盧覓雪啊！第3個盧覓雪真係幾襯。雖然我哋都好似幾襯，但我唔會同方仔爭嘢嘅。都唔係，咁又唔係南紅，又唔係韓紅，咁係咩紅？邊位咧？我淨係以為你有選美冠軍，我都有個選美冠軍。不過阿樂小姐唔好意思啊，我第一次背叛 TVB 就係我同亞洲小姐冠軍。有呢個熒幕嘅初吻嗰個仔，咁即係翁虹。係啦，大家想唔想睇阮兆祥嘅熒幕初吻啊？佢同翁虹喎，去片。好。如果我今次可以睇翻嘢嘅話，我希望第一個見到嘅就係你，食我一啖。係。呢個樣鹹濕到，你話係一個熒幕初吻，呢個樣可以鹹濕到咁嘅？我真係好演員嚟嘅，佢叫我做嗰陣自做俾佢睇㗎啦嘛。我好想睇一個鹹濕嘅熒幕初吻究竟係點樣樣嘅？大家想唔想睇啊？想！追佢！嚟啦！哇！點水？喂，蠱惑啦你，睇唔到你純情嘅一面喎，條仔。唔係，其實講真啦，即係我不嬲嘅自己嗰個，即係大家見我成日點咁玩咧。其實我嗰個人咧本身對感情我係好專一。你咁乜鬼嘢性啊？你明明拍嗰啲色情片，你唔好話俾我聽你係純情㗎。喂，唔係純情，我就講一段我少少嘅段落俾你聽，你就知道㗎。乜嘢講？就係講我第一次約女仔去沙灘漫步。嗰陣時我仲記得我嗰陣時讀高主教書院嘅。咁我有咗個女仔，嗰個女仔我初戀女朋友啦，就係讀聖家男女書院嘅。咁約咗佢一齊搭6號巴士喺中環咧，就去淺水灣。咁大家坐喺石邊，當晚咧記得個天咧係好清嘅，蘇花幾好啊！睇到啲星嘅。咁我就預早咧就將個吉他擺埋咗一邊。咁跟住咧就拎起吉他就唱首情歌俾佢。阮兆祥咩啊？唔好講啊，即刻做。好唔好啊？齋講你真係，走嚟！你真係，你喺個沙灘邊睇星星彈吉他，彈俾我聽下，睇你彈得啲咩出樣。你真係好耐冇彈過。俾啲掌聲鼓勵下佢啦！睇下當時嘅要上翻成60年之前嘅事，係有啲困難嘅。睇下當時點樣氹女仔啊！